個廁所感覺同粵品有啲似，觀塘嗰間粵品。呢個位特別似我第2次住嗰間房。掛衫嘅地方有2碌水，呢個應該係，咦？咁佢點開嘅呢個？哦，雪櫃。跟住咧，電視，佢竟然有埋呢個叫空氣淨化機。台啦，窗台，個窗台都 OK 喎。跟住2張床。點開㗎佢？佢係拉唔到窗簾㗎。睇樓景咯，同對面對望就尷尬啦。咁我理解佢點解唔可以拉開個窗簾啦。但其實佢個窗咧可以去到嚟呢個角度。呢邊就睇到少少海咯。其實帝盛呢間咧，佢後邊就係碼頭噶啦。咁所以咧就睇你好唔好彩住到邊個方向嘅房，同埋住幾樓，就理論上睇到海嘅。咁我而家咧要再準備出門口去搭車去剪頭髮啦。啊，仲有我因為約咗朋友喺度整指甲咧，跟住我 request 咗多張凳嘅。不過原來其實佢都仲有個 sofa， 不過是但啦，sofa 都擺唔到過嚟啦，係咪先？不過佢張台就應該唔喐得嘅，我諗。哦，係咯，喐唔到嘅張台。咁可能一個坐咗窗台咁樣叫啊？唔知道啊，睇佢哋點樣處理啦。可能始終舊裝少少，不過呢啲位都做得幾細節嘅。咁樣個盒裝住幾靚，同埋佢有紙巾俾嘅咯。沖涼位好似好細咁，但係我覺得我第一次見呢種咁樣，直情落咗去1級嘅呢層度。但係我覺得咁樣 make sense 啲喎，咁咪唔會整濕出邊咯。跟住同埋佢門口係非地氈地，呢邊就係地氈地嚟嘅。佢唔係好到嘅酒紅色，其實我係染咗酒紅色嘅。去咗轉Donkey，同埋去咗松本清，咁就本身我係為咗買保濕洗頭水，紅色嘅保濕洗頭水去Donkey嘅，因為Donkey其實有得買嘅。不過咁啱我去到嗰陣時冇啦，佢得翻去黃嗰啲，咁但係我染酒紅色頭髮啊嘛，咁就冇乜意義嘅。咁然之後我都上到去啦，咁就睇下仲有啲咩買啦，咁就買咗2支護髮素啦，呢個真係勁好用，呢個真係係啦，認住佢。跟住同埋呢個就係鎖式洗頭水咯。什麼奇蹟修復鎖式？其實個髮型師佢 salon 嗰度有另一隻嘅，咁嗰隻就會當然貴啲啦，佢真係可能鋪啲啦。但係我覺得呢隻已經係 OK 㗎啦，咁有呢個平啲喎，咁就後尾自己買呢個啦。呢個
個係我平時用開嘅洗手間啦。我平時買補充裝，因為我自己買咗個大嗰啲嘅容器，咁就唔使我成日 refill 嘛。咁跟住用補充裝又唔使話即係咁唔環保，成日咁多樽啦。咁但係佢成日都冇貨咯，補充裝。跟住咧就因為染咗酒紅色頭髮，就買咗新嘅眉 gel 同眉粉。然之後就買咗個遮瑕膏，係因為咁啱用晒，係啦。咁順便都分享埋我喺 L'Occitane 買咗啲咩啦。咁因為其實我都基本上係常用呢一個牌子嘅嘢嘅，咁所以就係算係定期嘅購買咯。佢唔係話我今次出開嚟咁就特登咁樣樣，因為其實我根本就係觀塘返工嘛 ，APM 咪有咯。仲有啲咩咧？呢個係嗰個玫瑰嘅洗手梘液，呢個就我媽媽用嘅，咁我就買咗3包 refill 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個就係杏仁嗰個系列嘅 body cream。咁呢個我不嬲都用開，我由2014年開始已經有用噶啦。不過我斷斷續續間唔時買下佢，買下第啲咁樣樣嘅，但係最常用就係佢咯。咁而家個有少少搖搖咧，係因為嗰個腳架唔係好穩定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個咧，落低啲冇牙煙。咁呢個咧，我就都係買咗3包嘅呢個 refill， 因為我有嗰個啱噶啦嘛，咁我就買 refill OK 噶啦。但係佢呢個 refill 都好成日冇貨噶，咁如果冇貨就會買正式啱裝嗰啲咯。跟住咧，仲有呢個咧。係一個玫瑰香梨味嘅香水，佢原來係話係 limited edition 嚟嘅，原來係聖誕節嗰陣噶啦。但我聖誕節嗰次去咧，咁我唔見有嘅，咁我聞咗聞，覺得個味好特別，好香啦，咁我就買咗支翻嚟啦。係啦，開嚟裝下先，就咁嘅樣嘅。佢呢個系列，我問咗嗰個咁我問咗嗰個店員嘅，咁跟住佢就話係有。咁呢個系列咧，我問咗店員嘅，咁就問佢係咪淨係得香水同嗰個咩 shower gel， 因為我喺嗰度見到淨係得呢兩樣。咁跟住佢話原來係有呢兩樣之餘，仲有個 body lotion 嘅。咁我見佢冇，可能佢呢間鋪頭冇啦。咁但係因為我都慣咗用呢個噶啦嘛，咁所以咧都冇諗住試嗰個啦。買支香水就 OK 啦。shower gel 我就基本上唔會買噶啦。跟住呢一紮咧就係嗰啲送嘅 sample 咯。啊，仲有啲為咗湊數買嘅潤唇膏，通常佢都會話啊，你爭幾多錢啊，咁跟住就可以儲多啲積分啊，咁跟住因為反正我都會用嘅，咁啊冇乜所謂啦，咁買支潤唇膏咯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因為我都算係常客，咁所以定係佢所有都會問啦，咁就會問你 sample 想要啲咩試啲咩嘅。咁佢嗰啲面部嘅 skincare 產品咧，我就試咗另外2條 line 冇試過呢個嘅，咁就問佢攞美白嘅系列試一試咁咯。送嗰啲 sample 咧，仲有3 set 呢個嘅 body cream 同 shower oil 嘅杏仁嗰個系列嘅，即係我最中意嗰個香味啦。佢呢個咧 shower oil 係起唔到泡噶，所以我唔係話特別中意咯。佢有陣時咧聖誕會有 set 裝買啦。就係抵少少嘅，不過但係因為我唔中意佢個 shower oil 嘅關係，所以我就都冇買過呢 set 裝嘅。跟住仲有呢個，好似係嗰啲會員啦，定係乜鬼嘢嗰陣時有嘅，咁就有個 face cream 同埋有個精華咁咯，係啦，就係買咗咁多嘢啦。香水 wing wing 俾我嘅生日禮物。雖然我冇買過呢個牌子嘅香水啦，但係我記得呢隻係好出名嘅個味道，我意思。又係香水啊！呢隻係 Lala 俾我嘅，因為咧佢買勁多香水，然後我上親佢屋企玩咧，佢就會係咁叫我玩佢啲香水。跟住呢支我好中意，咁然之後咧，佢話佢唔係好常用，乾脆俾咗我。係 Hermes 嘅呢隻係 Lala 送嘅聖誕兼生日禮物，佢去日本嚟上個月，一件褸嚟。佢本身咧，我有講話，不如你幫我睇褸啦。佢問咗我幾次，話我想買啲乜嘢。咁跟住咧，我係諗住自己買。咁跟住咧，佢影完之後咧，跟住我指住呢件話，幾得意喎。講完呢句啫，轉個頭佢就問我，你需要咩 size 啊？然後但係我未睇到呢句嘢，跟住轉個頭佢已經突然之間講，我買咗俾你做聖誕兼生日禮物啊！What？ 你上一句都仲問緊我咩 size 噶喎？
不過因為佢呢件係 free size 咧，咁所以就係冇分嘅。咁件褸着上身就咁嘅樣嘅，唔好意思，我而家比較肥，所以咧係啦，大家都見到有幾肥啦應該。佢係我以前會着嗰種好日系嘅 style 咯，而家一來肥，二來就年紀相對大咗少少嘅關係咧，咁就冇點着呢個。咁但係咧，我之後都可以再着翻嘅，減下肥。但件褸係真係靚㗎。佢呢個咧勁有嗰啲咧，嗰個叫咩咧？Sherlock Holmes 係福爾摩斯嗰種嗰啲咧，咪有呢個位咁嘅，勁靚咯，好得意啊！我配翻張原版圖俾大家睇嘅，我會，因為我着冇個公仔着得咁好睇，好靚啊！原來佢個領係拆得嘅，咁即係如果你唔想太過可愛咧，係可以拆咗上面呢一個反出嚟嘅領咯。